呢間冰廳令我好好奇。如果你行入嚟咧，你好似時光倒流咧60年，因為1969年開始1969到而家已經50幾年㗎啦。呢件嘢啦，其實我好好奇，我想問阿峰哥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展覽嘅嘢嚟嘅。展覽嘅嘢嚟嘅。因為我哋每3個月會轉一次展覽嘅，咁所以你見我而家長身咧好多唔同嘅展覽，咁嚟緊會做另一個主題嘅。我即係每一個呢啲相係一個主題嚟嘅。係一個主題咯，係啦。因為始終你平時去嗰啲茶餐廳啊嗰啲，其實都係見到啲可能40、50歲嗰啲 uncle 啊 auntie 啊。即係話我啦，唔係咁話，唔係咁講。咁但係即係如果你有啲好似我哋 cafe 嘅話，佢哋會多啲僆仔入行咯。咁你舊嘅嘢，如果你唔加新元素落去，其實好難再做落去。因為舊嘅始終會淘汰㗎嘛。咁你如果你要新一代去接受，你就要加啲新嘢落去，等件事有趣啲，咁就可能會容易入口啲咯。